大家好，咁今次就會介紹港島線。咁我而家身處喺呢一個嘅堅尼地城站，咁就入去介紹港島線啦。堅尼地城站就呢隻淺藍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呢度就係個大堂，呢度就係個客務中心。呢度就係北載客月台，呢度就係往柴灣嘅。咁我哋去咗北載客嗰邊先啦。2號月台啦，北載客就。假如呢架車由佢去堅尼地城咁樣行啦，然之後咧就去到終點站之後清晒客之後，就去到掉頭路軌，然之後就翻嚟往柴灣嘅月台。我而家就過咗往柴灣嘅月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介紹下一個站啦。下一站就到呢個嘅香港大學。到香港大學啦。香港大學就呢隻青綠色混凝土嚟起啦。上到去就係個出口啦。我哋下一站啦，介紹下一站就到西營盤。西營盤到咗西營盤就呢隻紫色混凝土嚟起啦。上到去都係一個出口嚟嘅啫。下一站就到上環啦。上環站呢就我講返後面嗰度先。嗰度就係之前嘅掉頭路軌咧，因為之前2014年12月之前咧，上環屬於港島線嘅尾站，所以咧嗰陣時嘅列車就係咁樣行到嚟呢個掉頭路軌，然之後再掉頭返往柴灣嘅。延伸之前，呢個就係延伸之前嗰個上環站嗰個掉頭路軌啦。後來西港島線通車之後咧，就冇再用佢啦。呢個就有嗰啲痕跡啦，通窿啦，互相見到大家啦。現實都係咁樣㗎啦。呢一度就係上環站嘅特色就係個月台好長啦。呢度就咁講返個站先啦。上環站就以呢隻白色塗鴉同埋啡色塗鴉嚟起啦。上到去就係個大堂啦。呢邊就往堅尼地城方向，呢邊就往柴灣。呢度就係閘機嘅出口，同埋呢度有個客務中心啦。呢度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就到中環啦。中環同金鐘因為之前上灣線近住，所以就唔介紹啦。中環呢度走。呢度就係金鐘側線啦。金鐘啦，呢度走。下一站就到灣仔啦。灣仔啦，呢度就灣仔站就呢隻青綠色混凝土同埋黃色混凝土嚟起啦。落到去就係往堅尼地城方向㗎月台。呢度就出口啦。呢度就下一站就到銅鑼灣。到咗銅鑼灣啦。銅鑼灣就以呢隻紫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呢度就係出口啦。下面都係往堅尼地城方向嘅，只不過個開門嗰個位置唔同咗咁啫嘛。我哋下一站就到天后啦。其實天后同銅鑼灣嘅設計都係一樣嘅咋，所以咧就唔介紹。天后同銅鑼灣嘅設計一樣嘅啫。天后啦，就橙色混凝土嚟起啦。下一站就到炮台山啦。
咁啊到咗炮台山啦，炮台山就係呢隻深綠色混凝土嚟起啦，咁上到去都係一個出口啦。咁啊下一站就到北角啦。北角同鰂魚涌呢，之前將軍澳線嗰條片都講解過㗎啦。咁啊北角啦，呢度就咁啊鰂魚涌，下一站就到太古啦。咁啊太古啦，到咗太古啦。咁太古就係呢隻紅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太古站嘅特色呢，呢度就啲地板係用石嚟整嘅。咁啊上到去都係出口嚟㗎咋。咁呢度就係太古側線嚟嘅，呢度就係太古側線啦。呢度就係。咁啊下一站就到西灣河啦。咁啊，西灣河就呢隻黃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但係唔同嘅就係呢，今次往柴灣喺下面，往堅尼地城嘅月台喺上面，銅鑼灣啊、天后灣仔嗰啲呢，就係往柴灣喺上面，堅尼地城喺下面嘅。咁啊，上到去就係往堅尼地城方向。咁個站呢，都係同嗰啲建築呢，都係同天后啊、灣仔啊、銅鑼灣嗰啲站一樣嘅啫，只不過個月台上下層調動咗咁解。咁啊，我哋到咗筲箕灣啦，之後就筲箕灣就以呢隻深藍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上到去都係一個出口嚟嘅咋。好啦，下一站就到杏花邨。杏花邨係屬於一個地面車站嚟嘅，然之後就上地面啦。呢度就呢度有條路軌就去柴灣車廠嘅呢度。點解會有架車喺度嘅真係？咁啊杏花邨就係呢隻紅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杏花邨站嘅特色就係呢度有個通窿位。咁啊上到去就係個大堂啦，大堂都係有通窿位嘅，你見到㗎。咁呢度就係往堅尼地城方向。咁隔離就係柴灣車廠啦，之後先講。咁啊呢度就係往堅尼地城方向，呢度就有啲廣告牌板喺度嘅。咁啊下一站就到柴灣終點站。點解會又有架車嘅真係？咁啊我哋到咗柴灣站啦，柴灣站就係呢隻深綠色混凝土嚟起啦。咁呢度就呢邊兩邊都係去返往堅尼地城嘅。咁啊呢度就係個盡頭啦，呢度就係。咁啊柴灣站呢邊月台呢係有蓋嘅，呢邊就冇嘅。咁啊落去睇下啦。咁落到去就係大堂啦。呢度就係有兩個客務中心嘅，一個就喺閘內，一個就喺閘外。咁呢個度就係閘機嘅出口啦。呢度就係啦，係咁啦。咁啊，我哋介紹柴灣車廠啦。咁啊，轉位。呢度就有塊牌寫去杏花邨站，呢個就係柴灣站啦。咁啊，由於呢個係車廠嘅路軌啦，所以呢就唔加嗰啲紅石啊、加速器嗰啲嘅啦。咁呢個度就係停車坑嗰啲，呢個就係柴灣車廠嘅停車坑。呢一度就係呢度就好似所有車廠都係咁嘅格式㗎啦。
咁啊，呢度就係嗰個柴灣車廠嗰個出入口。咁啊，呢度就係有得俾你調路軌啦。呢度就，咁我哋調翻個路軌咧，就去筲箕灣嗰邊先。咁啊，我哋分離咗啦。之後咧，呢度就係隔離，就係杏花村啦。呢度就，咁啊，我哋就喺筲箕灣站嗰度就做總結。之後咧就合翻嚟，翻嚟呢個正軌啦。之後就，好啦，我哋到咗筲箕灣啦。咁筲箕灣就啱啱講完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嘅介紹港島線都到嚟呢度啦。我哋下集咧就會介紹南港島線。好啦，下集咧就再見，拜拜。